估啊，又肯搶又肯勝，安保姆又睇得好，之後完全可以唔使要 B 八啊，唔使 B8添啊！唔使 B 八，可以唔使 B 八。頭諗期嘅賽後球迷區啊，曼聯哇，終於有呢個3連勝啊！我哋今日揾到曼聯紅魔球迷阿 Lee 啊，你好阿 Lee。Hello。喂，今場贏波賽後有咩感覺啊？正啊，睇得好，真係睇得好。係啊，有幾好先？新買咗幾個甲咯，見到佢哋，即係你見到嗰個估啊，又肯搶又肯勝，安保姆又睇得好，之後完全可以唔使要 B 八啊，唔使 B8添啊！唔使 B 八，可以唔使 B 八。即係你覺得隊長係多餘嘅？係啊，同埋 Sesco 咯，Sesco 可以又停到波嗰一下都傳得好靚，有晒 formations OK， 好。咁都好滿意新買嗰幾個前鋒嘅表現喎。新買幾個得，新買幾個真係得。咁講一講啦，成場波啦。首先第一個爭議點，你覺得個球證有冇黑哨？有冇所謂咯，贏波時間彈。即係你唔會爭論有冇黑哨呢回事嘅，入咗4球唔夠啊？英超不嬲都有㗎啦。多定少嘅啫，咁嗱，我哋再深入啲啦。賽前啦，有好多球迷又擔心，會唔會都係曼聯搞唔掂啊？或者艾摩連都係冇乜信心喎對佢。你認唔認同今場3連勝之後，艾摩連已經揾到曼聯嘅進攻說明書咧？我覺得係有嘅，但係啲球員係可能未夾，或者唔可以 fully 去 utilize 成個佢想要嘅 plan 咯。即係問我覺得一個即係自己嘢做運動啦，我覺得教練同啲球員係要再夾下，始終佢都係新嚟，係啦。咁同埋佢都要揾翻自己啱自己個 formation 嘅球員啦。咁啲球員又要同翻原本舊嗰啲班底嘅球員夾啦。OK，咁始終都要一個球隊氣氛係好嘅。咁我覺得如果贏翻3場，即係又贏咗利物浦，咁白禮頓之前又係好韌嘅，OK 隊波。咁但係而家都係咁樣，入咗4球，即係都好耐冇見過曼聯入4球啦，好老實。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good start 嚟嘅，係啊。咁嗱，呢個 good start 啦。咁你覺得呢個3後衞嘅堅持係咪已經有功效啦？有嘅，因為我覺得啲後衞都開始慣咗啦，大家企位企邊度係啦，點樣即係企 box to box 咁樣，我覺得 OK 嘅，係好嘅，都穩陣嘅，就同埋見到啲球員嘅走動啊，都好好，係啦，都好好，所以我覺得唔錯嘅，我覺得今年有機會可能唔好話咩啦 ，top 6係啦，希望上到 top 4啦，係啦。呢個我會之後再深入問一問你嘅，唔使急。咁嗱，你講完呢個3後衞其實 OK 喎，咁需唔需要替一眾嘅曼聯球迷寫道歉信俾艾摩連道歉啊？我覺得又唔係話道歉嘅，始終一樣每一個球迷都係好想球隊有即時性嘅改變，即係。我明嘅，即係大家都見到一個好 support 咗好耐嘅球會，但係個 performance 真係好差。咁但係你問我係咪而家去到話連贏3場就係代表一定得咧？咁我覺得唔係，都要睇下係咪 keep 唔 keep 到落去先。睇下 keep 唔 keep 到落去先。即係最主要係大家嘅 performance 啊、心態啊。OK，我覺得 formation 又唔係話即係3後衞、4後衞係咪一定啱，係咪一定好？最緊要係隊波，佢哋係踢到要有嘅一個 performance，係啦，即係呢個係最緊要咯，係啊，即係你唔一定話代表，咁係咪代表4個後衞一定好咧？OK，冇人知嘅，即係冇人知係咪先？咁你隊波你可能3後衞突然間踢到好順，就贏晒落去，咁都我哋希望係見到咁樣嘅呢個情況咯。OK，咁嗱，今場啦3分好漂亮啦，大家睇到。正無可否認㗎啦！呢3分，no doubt。
唔需要又話12碼定點，你睇到個進攻模式其實好強喎，呢三場。係啊係啊，真係勁，所以我都話其實佢哋三個走位啊，佢哋嘅調配啊配合啊，我覺得係 outstanding。今場係 outstanding，係真係我覺得一個係 high perform 嘅一個賽事啊。咁我哋講埋呢個嘅曼聯最新攻擊嘅核心啦，麥保姆同埋 Kuna，咁佢哋係咪已經可以取代到Anthony Sir 咧個表現？梗係可以啦，絕對可以。即係你問我，安保姆係真係好好，佢身形又好啦，即係嗰個體格好好啦。OK，同埋你見到佢體能都好嘅。佢就算踢到好 full time 之後，即係 full game 啦，去到尾聲啦，都照取照成，心態好，體力好，我覺得係好嘅，係好嘅。同埋即係我都見到，即係好多唔同嘅新聞啦，都話其實曼聯嘅 preseason 啊，同埋佢哋 fitness 嘅 training 啊，都增加咗。我覺得呢一個係好事嚟，即係我覺得你體能係好緊要嘅。但係有啲球迷就話安保姆係肥壯哥喎，仲有肚腩喎，你覺得？咁你嗰陣時朗尼都係嘅啫，朗尼又係咪先？咁你好多都係佢即係個 trunk 係粗壯少少，咁喺前面可能嗰個嘅對抗力更加好咧，係咪？咁對好老實，人哋對方嗰啲嘅後衞，OK 都係大嚿噶嘛，OK 咁所以嘅話都要去 compete 下。嗱，如果呢一場你嘅心目中 MVP 係邊個咧？咁我會覺得係安保姆嘅。安保姆。你覺得安保姆係咪基本上一定係長駐嘅正選咧？我覺得可以嘅，因為佢係一個，佢已經俾人哋因為我諗過去呢幾場嘅表現啦，OK令到就係好多人都會係 mark 住咗佢。咁再加上嗱，當你 mark 住咗佢啦，咁你有其他新嚟嗰幾個又好好喎，咁我可以製造更加多嘅空位俾其他嘅隊員，所以你一定要有個咁嘅球員喺度，你擺另外一個落去，人哋都唔覺得係一個威脅，咁更加唔會話防範佢啦，係咪先？咁始終你話擺第二個落去，有冇咁多嘅進攻咁 solid 嘅進攻咧？我又見唔到有。但係一定要有啲係好 solid 嘅 attackers 落去咯。OK，咁嗱，新核心啦，無可否認啦，呢兩個。咁海龍兄弟喺意甲其實都打得唔錯喎。咁要唔要翻去啊？我覺得，如果前鋒啦，咁仲有另外阿 Sesko 喺度啊嘛，咁 Sesko 又停唔到波，但係海龍又停唔到波，我會 stay with 而家咯，我會 stay with 而家咯。係啊。咁你都俾好高分Sesko 喎，其實。Sesko 因為我見到佢上兩場啦，雖然又話有好多嘅上場嘅時間，OK，咁但係你問我去到佢一接波啊、成啊、走位啊，佢都真係好薄嘅，同埋佢嗰啲嘅 sense 我見到係個 reading 嗰個閱讀嗰個嘅能力係幾好，係啊，咁再要夾啲走位啊、timing 啦，我覺得。Upcoming 係 much better 嘅，will be better 係啦。你對佢有咩期望啊？今季？今季啊，我希望佢啲助攻啊，我嘅入攝會起碼入翻10球8球先啦，真係。10球就係咪當合格㗎？你覺得？咁正常第一個球季過到嚟10球好好㗎啦，我覺得。但係相反咁我哋睇翻。巴塞而家都算係前鋒嘅大當家啊，差唔多即係傷又傷，人又冇嘅時候，反而拉舒福老師變咗做正選喎。你覺得拉舒福老師其實係有實力啊，定係曼聯唔適合佢啊，定係有其他嘅因素影響佢喺曼聯發揮？我自己覺得咧，咁其實係都係一個氛圍嘅。首先一個球員佢係咪好願意去搏去搶啦？喂，好老實，你以前如果睇佢踢曼聯嗰陣時行企，OK，可能係嘅頭10分鐘搶一搶，但係尾嗰35就企喺度，咁啊真係有啲棘嘅。咁但係去到巴塞咁，
一開始人哋又未即係肯簽實佢啦，好老實。咁佢試腳嗰陣，可能係要賣力啲啦。咁再加上可能係嗰個嘅比賽嘅風格嘅問題啦，始終嗰邊嗰啲速度都會快嘅，我覺得。咁同埋比較個人啲咯，係去到西甲隊。咁同埋我覺得係球員同球員之間嗰個踢法啦，佢哋中意可能地面波會多啲啊，成啊，導致上佢嗰個發揮喺嗰邊啱嗰個嘅風格多啲啦。我唔可以抹殺佢嘅能力嘅，即係好老實，佢始終都係一個 top player 嚟㗎嘛。係，同埋佢有佢嘅實力嘅，我覺得佢都好係啊，只不過可能真係唔願意為球會賣力啫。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心態嘅，可能佢同個教練唔夾，我哋同管理層唔夾，我哋啲門字即係運動員嘅心態冇人知。我覺得係好嘅球員嚟嘅，德國好嘅球員係啦，又冇話走唔走寶嘅。咁見到係咁樣 perform 得好，即係證明佢以前喺曼聯青訓上去，OK 先。啲基本打得好咯，係咪先？咁佢唔想喺度踢，咁 maybe one day 可能佢會翻嚟幫到球會咧，唔知㗎，係咪先？即係可能到佢再年紀大啲，個諗法再成熟啲，OK 咁就會有另外一個嘅another journey 去開始㗎啦嘛。到時候可能又翻曼聯咧，咁又可能幫翻曼聯手咧，冇人知㗎喎呢啲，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OK，咁嗱麥隊今場又冇出啦，係嘛？咁嗱，麥佳亞對成隊曼聯重唔重要啊？你覺得？我覺得重唔重要啊？如果去到最嬲尾嘅，我唔可以話 trash time 嘅，即係我覺得去到如果後衞真係攰啦，咁我哋都要有個有經驗嘅人 ，OK 係可以喺度都睇得住條防線咁。你叫佢踢足全場咧，咁我覺得除咗我之外，啲球迷都擔驚受怕。even 我喺美國嘅阿哥都擔驚受怕㗎啦，都驚佢 keep 住係咁密送啊！好老實，真係呢個朵冇得搞。咁所以你問我，去到正選啲球員踢到即係場波係失途咗啦，換佢落去咧，我覺得都 OK 嘅 stable 嘅，係啦。咁重唔重要？我覺得係一個比較 stable 嘅後備咯，係啦。咁 OK 嘅，我覺得一個。又唔係一個 impact player，但係一個可以係幫你 extend 你嗰個防守能力嘅一個球員咯。去到尾聲嗰陣，但係你點睇阿摩連咧？通常一落後啊嗰啲情況就拱佢出去頂頭鎚，又或者 even 推到好前去進攻嘅一個戰術啊？我覺得嗱，因為我哋要睇每一隊對方嘅頭鎚嘅防守嘅能力啦，即係可能好老實，上一場利物浦咁係咪佢係符碌嗰球咧，或者點樣咧？其實佢每次入嚟，你見到啲罰球啊、角球啊，佢點都 heading 到幾球嘅，即係唔好理嗰個效果好定唔好，入定唔入，但係起碼佢點樣都會頂到，總之佢係揾到個位嘅，佢得個揾到個位。咁入唔入到，咁有時候都要靠彩數嘅。老實你都唔知對面個防守係咪真係會乜到好實噶嘛？咁我覺得如果去到一個落後，哇！真係冇乜呢一個機會去用其他嘅方法去反擊啦，要用到可能真係要斬入去中間，要揾人頂、揾人搶頂嘅，我覺得呢個都 OK 嘅，都 OK 嘅。即係但係唔會係 starting 咯，真係唔會係 starting。唔會 starting 啊！咁你滿唔滿意而家嘅後衞嘅表現啊？其實 OK 㗎，迪利特我覺得 OK 㗎，尤其是迪利特同埋嗰個約羅嗰個好快，即係唔需要話冬季要再增兵咁嘅問題啦。maybe Luke Shaw 嗰個位咯，因為 Luke Shaw 嘅傷患好唔 stable。係。OK，冇人知佢嗰個下一次受傷係幾時。咁但係問我，如果真係嘅話，我覺得要揾一個好 solid 又會幫到一個進攻嘅左後衞好緊要，呢個係緊要嘅。係啦。咁嗱講翻啦其實之前一開季嗰陣成績唔係太好嘅時候咧，好多球迷都覺得哇阿胖虎哥冇得出喎，阿胖虎。但係今場有波入，你覺得其實佢咪應該值得喺曼聯有一個經常正選嘅席位咧？哇，係咪去到經常正選咧？即係我覺得永遠係一個都要睇下佢練習嘅表現，我哋唔會知道佢練習嘅表現。
即係你唔可以因為一場比賽而去決定一個球員係咪值得一個正選嘅席位。即係譬如我哋咁，我哋每個禮拜比賽，OK，我打其他嘅球類運動，我哋個教練都會係睇我哋每個禮拜練波時嘅狀態啦，又或者你唔知道嗰場波之後佢有冇傷患㗎嘛？即係可能佢嗰刻，喂，佢忍住痛，佢俾人踩咗一下忍住痛，但係令到佢之後有啲其後慢慢即係隱憂嘅一啲嘅即係隱患啦。OK，會影響到練波嘅 performance。又或者如果下一場波，OK，我知場波都重要，真係場波都重要。你職業球員係咪先？咁但係有時候你嘅傷勢真係未必咁快好返㗎嘛。但係如果所有嘅即係防中啊、成啦，即係你問我烏加迪啊、佢啊、明路啊，OK，三個輪流出，我覺得都未算一件壞事。我覺得係，只不過要揾下就係究竟我配搭係要對面嘅咩隊咧？咁呢個就係好講求球隊嘅 analysis 點樣去分析對方，而去擺球隊應該有嘅進攻嘅模樣咯。係咪場場都係咁嘅 formation 咧？其實唔會。即係我覺得唔會，因為你每一隊波都有唔同嘅防守，都有唔同嘅長短處。咁而只不過係睇翻我哋曼聯 ，OK，有啲乜嘢嘅球員係配搭去對翻對方嘅弱項，咁樣先係啱咯。係啦，就係咁樣咯。哇，都好有一個 comprehensive 嘅睇法啊嘛呢。即係因為其實我哋本身做運動員嘅，我哋又係打即係球類運動，我哋每次都係即係facing緊同一個問題啦。咁當然啦，我哋唔係職業啦，但係去到職業嘅層面就梗係會更加再諗多啲添啦，係啊。明白嗱，我哋去下一個問題啦。咁頭先你講到話般奴其實阿隊長唔係好需要個地位，點解咧？其實唔係話個地位唔需要嘅，即係你睇下一個人係咪有隊長嘅資質，再睇下隊波可能夾唔夾到。其實可能喺我哋球迷眼中佢成日好火爆 whatever，但係可能佢喺更衣室裏邊啊，球場上面係好 gather 到隊波嘅，係一個精神領袖都唔出奇，係咪？但係如果去到場波嘅 performance 嘅時候，你見到嘅佢同曼治夾起上嚟咧，可能真係好多好漂亮嘅足球可以踢到出嚟。但係我話如果而家有細路仔，喂估下喺度，再加埋如果曼治喺度，咁亦都會有另一個踢法，或者明路喺度有第二個踢法，係咪先？始終佢都少人啊，佢要啲 experience。咁你問我，如果有時候的確，如果阿隊長係好急功近利想贏，但係就好 aggressive 或者係好 emotional 嘅話，其實相對地有機會係影響到球員之間、隊友同隊友之間嗰個嘅感覺嘅，踢得唔夠放啊，又或者太 concern 你嘅睇法啊，係咪先？即係冇人想一路踢波又俾人鬧㗎嘛，大佬。咁所以其實有時候呢啲都係好緊要嘅，我覺得。即係球員都覺得，喂，你嗰個自己都係職業啦，你成日都鬧我做乜 Q 啫？你咪踢得咁好先？即係有人可能咁樣諗，我哋唔會知。即係一隊波成隊波喺場上 even 都可能喺後備席都有人咁樣諗，係咪先？咁所以嘅話，我覺得要改嘅就係改下佢喺場上面嘅，可能係咪？即係對即係對隊友之間個 encouragement 係咪要做好少少咧？尤其是做隊長嗰下咁樣咯。你覺得佢值唔值？應唔應該咁講？你覺得佢應唔應該去曼聯再打多季咧？下一年？我覺得如果個三叉戟係穩陣嘅話咧，我覺得佢就真係未必咁需要啦，係啦。即係見到佢連自己 handle 唔到壓力嘅12碼射兩球都可以撻晒 Q 嘅，咁你點會 handle 到隊波啊？啱唔啱啊？即係你 handle 唔到個壓力啊？呢一個已經係一個問題。隊長行出嚟，你要 handle 到個壓力，帶翻隊波上去。你唔係話唔好意思，我 miss 咗。OK，之後再點樣喺個場度跑，點樣取200% 取翻個波翻嚟，有橋用咩大佬？你 miss 咗㗎啦，個氣勢唔喺度就唔喺度，係咪先？咁呢一個就係咁樣，即係你做隊長，你冇得 miss 嘅呢啲位，冇得 miss。嗱，我哋去到尾聲啦，咁玩個2揀1啦，好冇？好啊！嗱，你而家寧願留低阿加拿祖啊，定係要而家嘅曼治咧？我要而家嘅曼治。點解？
因為加拿祖埋門一定塔 Q 嘅喎。但係琴日入波唔關係嘅，即係你見到佢啲態度啊，又豆腐做咁樣啊，一跑哨咗出嚟之後，一係唔係又跣低啊，跣低之後又好似鏟草式射球咁樣，真係搞唔撚掂大佬。始終係你見到係個 attitude 嘅問題，即係我覺得一個大球會 OK，先一個年輕人嚟到 OK，我哋要即係點樣去沉住氣去 build up 咧，即係見到阿馬迪亞路 OK，同埋呢一個明路 OK，同佢都係同期嚟㗎。但係你發覺行出嚟三個，喂，點解你俾人哋感覺明路係穩打穩紮嘅咧？阿馬迪亞路點解係好實用型嘅咧？但係點解加拿大係咁飄嘅咧？即係你行出嚟個格啊，俾人感覺係你都唔係一個一線嘅球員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你咪去第二度咯，即係同 Russell 一樣㗎。你開頭你俾自己一個好靚嘅一個嘅 image 係咪？咁但係你自己又 run up 咗啦，你自己又 run 咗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佢自己攞嚟嘅。咁你話去到第二度，去到巴塞，你可唔可以做翻一個球員應該有嘅心態啊、形象咧？我嘅呢一個，我希望佢有，希望佢有。而加拿祖去到第二個球隊，我都希望佢有，因為始終佢哋都係曼聯嘅青訓啊嘛。咁你都要係咁樣慢慢升翻上嚟啊成。咁你冇諗過佢青訓上一陣係好搶好成好勁嘅喎，係咪先？咁但係去到而家 OK，去到自己識飄咁大佬，真係搞唔掂啊嘛。好啦，咁啊嗱，第二個麥湯文尼定係阿 Bruno？我會都係揀 Bruno 嘅，始終佢嘅進攻嗰個嘅 concept 係好啲啊嘛。係。但係麥湯文尼打得好 fit 喎，喺拿波利。fit 還 fit 啫，咁你始終即係我唔知，我好少睇意甲，我真係好少睇意甲。但係可能兩個聯賽個 intensity 唔同，我都答唔上。係。咁依個另外一條啦，你覺得阿仙奴嘅約基利斯定係石斯高勁啲？咁你問我約基利斯係勁啊！真係一個你當係企喺前邊一個可以殺幾個咁樣嘅。但係如果都要睇踢法，我都唔知道約基利斯嚟到係點樣。但係我覺得而家嘅 Sesco 又停下波，之後又俾安保姆啊佢哋走下位咁樣，我覺得都 OK。係嗱，如果你當初你係選擇啊，你會揀阿面具佬約基利斯定係買阿 Sesco 翻嚟？咁本身梗係約基利斯啊，因為我哋本身踢法係諗住換阿海倫噶嘛，係啦。咁我會揀約基利斯。如果咁樣嘅話，好啦，揀多個啊，你要而家嘅新買嘅龍門啊，定係奧拿拿？梗係新買龍門啦，奧拿拿即係叫廿招啦，大佬撲救率低過5嘅真係唔好真係唔可以死。Okay. 真係咁。好啦，嗱，我哋去到呢個 session 啦，咁就係睇翻一個球迷嘅 comment 啊，睇下你有咩 comment。好，嗱，聽住落，曼聯3連勝，利記4連敗，雙喜臨門 question mark， 你點睇啊？關咩事啊？雙喜臨門啦，去個球，即係呢啲我覺得冇嘅。每個人心態諗嘅都唔同，可能佢真係好唔中意對面一隊 whatever 係咪？咁我覺得即係我哋贏波固之然開心啦。OK，咁我哋你自己贏波得㗎啦，你得人哋贏輸啊。OK， 嗱咁今季 no offence 㗎，唔係我 fans 㗎，只不過我都唔係大愛啊！屌，我真係冇睇啊嘛，係咪先？我唔理其他隊嘅，係咪先？我哋自己隊波贏咪得咯。OK，嗱咁last 啦，你覺得今季你對曼聯有咩期望？咩目標先？首先希望 top 6啦，top 6啦。即係唔諗衝冠啊、衝亞嗰啲㗎啦，係嘛？冇㗎啦，衝冠衝亞呢啲就，如果到時攞到真係好彩啊 humble。我唔通話俾你，即係希望攞冠軍，大佬係人都想攞冠軍嘅，但係得唔得咧？我未知，即係啱啱先開始。但係我覺得 top 6係基本收貨先，即係仲可能入啲新兵啊，換下人啊，操 fit 啲啊，係啊。咁始終學你話齋，有啲人都真係夠期㗎啦嘛 Luke Shaw 啊、卡斯美路啊，夠期啦呢啲。咁睇下有冇啲新仔可以入到嚟，咁始終俾嗰幾個新嘅三叉戟啊成定翻嗰啲先啦。
好想唔想重回歐聯？歐聯梗係想啦，希望入到歐聯啦。OK，咁嗱你會點睇而家曼聯係屬於一隊中游球隊啊，定係其實頭四位嘅真歐聯分子啊？中游啦，頭四位真係你知嘅，你始終啱啱第一輪大佬點搞啊？可能踢到一半之後，一個月又話自己傷鳩晒，真係搞唔掂啊！你都好 humble 喎，即係你覺得3連勝會傷噶嘛？你球員係會傷噶嘛？咁你始終你望都望你唔會傷，係咪先？咁但都要係即係咁，你嘅諗法係，如果佢哋唔傷，就好大機會有機會嘅，係啦，唔傷係有機會嘅，但係都要好睇自己啲 training 嘅 intensity 啊，啲教練團隊啊，唔係一個教練噶嘛，即係教練唔係就係睇教練一個嘅 formation 啊，睇後面好多 support 嘅，即係個 physio 做得好唔好啦，嘅 rehab 做得好唔好啦 ，OK，咁都係講求即係呢啲球員嘅保健咯，係。明白嗱，最嬲尾啦，你有咩嘅支持説話想同啲曼聯嘅球迷一齊講啊？大家繼續支持隊波啦，希望隊波贏啦。贏輸都即係贏自然開心啦，輸就諗下祈求下一場踢翻好啲。嗱，之前曼聯打得咁唔好啦，即係曼聯之前嘅成績成日都辛苦㗎啦。你有冇啲覺得以前嘅擔心係多餘啊？哇！以前係擔心多嘢啊！我覺得過咗去發生嘅由佢啦，係啦，即係大家睇下下一場波踢成點先，係啊，即係我覺得開心完就開心完啦，打完飛機打完飛機啦，係睇下一場波啦，冇講冇講。好啦，今日我哋傾到呢度啦。好啊，唔該。好啦，thank you 你。OK，拜拜。拜拜。